今次咧，我好高興啦，有得跟呢個Remix 嘅交流團嚟到 M&O 呢度去參觀啦。咁我喺度發現就係好多大家嘅設計其實同自己嘅文化都息息相關。今次嚟到 Paris 呢個地方，佢係一個好有文化氣息嘅地方。我哋好希望就係將香港嘅文化都可以將同Paris 嘅人去交流一下。咁我好高興今次可以參觀呢個咁靚嘅 Gallery 啦。咁我哋發現咧，呢度好多嘅設計咧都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嘅。咁我好希望就係喺將來嘅時候有機會喺呢個咁靚嘅地方可以見到香港嘅 designer 嘅作品。雖然我哋今次嚟 Paris 只係短短嘅幾日嘅時間，咁但係我哋好多機會去接觸唔同嘅 brand 啦，同埋唔同嘅人。咁我哋喺佢哋當中，除咗攞到佢哋寶貴意見之外咧，我哋都認識咗好多唔同嘅 brand 嘅主辦人啦。咁佢哋都對香港嘅設計好有興趣。咁我哋深信將來我哋都會有好多機會同佢哋合作。